真係越嚟越大啊！頭先行小李路二丁嗰陣時候都冇咁大雪，而家由6丁行到7丁，原來7丁係先係嗰個好嘅嗰個食物街，應該係有燒烤啦、居酒屋啦。明顯見到咧嗰啲嗰個商店街或者呢度呢條路嘅 setting 咧係 warehouse 咁。頭先見到一間餐廳，或者可能呢兩日試下再食嗰間係啲舊式 local 入去札幌最大級 vintage store。哇！呢個咩 vintage 好似好靚咁。最大間係我，開到9點半，見到有啲鐵閘都閂埋，應該就係朝頭早啲魚檔。但我唔會對佢哋好有期望，就好似黑門市場已經，我會行咯，但係唔會喺嗰度食。但係有啲傷心嘅原因咧，係因為我第一次食入口即溶冇筋肥嘟嘟滑捋捋嘅拖羅，就係喺黑門市場新加坡酒樓飲 Tiger Beer， 唔通有叻沙食？好有興趣。你札幌食叻沙？第一頁就已經有條 Tiger Girl AI 咁嘅啤酒，係咁飲啤酒，冇嘢食㗎。咦，有蝦餃3件660yen，沙爹4嚿990 yen， 肉骨茶1400至1600 yen， 龍蝦片440 yen。喂，掛住人頭賣狗肉嘅，嗱，要有蝦麵張相，賣得港式蠔油炒麵，有夠力，我俾壓到。咩 Light Books Hotel 一次過滿足晒9個願望。由於而家唔係飲得咁多嘅關係咧，可能2杯就差唔多。好似去酒吧嗰個衝動。羊嘅專門店，喂，呢啲有得玩喎。北海道隻兔，有得搞喎呢個。北海道嘅羊，呢邊有佢，呢邊係同一間嚟嘅喎。哎，咁得啦，有咩好睇啊？我唔係好叻，但係我可以見到羊架1580 yen， 羊骨湯，我估啊 ，OK 喎，價錢都，又一條隊，呢個係咩 ？Ice cream, gelato, Italian, gelato， 哦。On a cold day， 哇！點解佢哋好似唔怕凍咁嘅？我已經要去買咖啡嘅時候，佢哋居然食雪糕喎！我而家係排隊食雪糕，好本事啊！我覺得北海道嘅人，但係其實我唔係俾佢吸引力，我係俾個燒烤味吸引力。
嗰個燒烤味係喺邊度嚟嘅咧？好大膽啊！零下3度食雪糕，別有一番滋味。可能咧食完個雪糕個人就暖啲啊，因為嗰啲雪糕凍過出邊嘅氣温嘅話，咁應該係可能係會暖啲嘅，係。其實李小璐由1丁行到嚟7，我好似啱我嘅都係一隻手數得晒，咁我係唔係因為我戒咗酒嘅關係咧？應該係酒吧，冇錯。如果俾着平日我就入咗去啦。係咪關公煮？有麵有飯，一隻字都睇唔明，都好啊。咩都望下啊嘛，好，由於天氣嘅關係，我諗我哋要回程啦，搵個甜品食下先，除咗雪糕之外。雖然冇心齋橋咁多知名鋪頭，但係都幾好行，因為人少少。頭先都見到100yen一隻生蠔，或者10個 gram、10個 kg 1000 yen、20個 kg 2000 yen。但係仲有個 research 先，因為嗰間嘢好多人排隊，嗰啲排隊嘅人全部都係 tourists。其實冬天應該食個拉麵啦。好似唔知係華人，好似日本啲嘢平啲，呢個都要燒。都唔好啊！頭先我嗰兩間海鮮都有，我覺得呢個貴少少，係咪貴少少好味啲？都唔呃你啊！藥妝店好多古着同埋二手貴價產品 ，used luxury store， 好得意。頭先我諗6點半鐘嘅大興公園行過嚟，跟住就開始啲雪有啲大啦，幾得意。其實喺啲罅嗰度咧都會有啲雪飄落嚟。
藥妝前嗰啲漂白膠，幾得意。鏟雪啊！排隊鏟。辛苦晒。地下咪仲在線咯，唔係咩？佢負責鏟埋去，佢又負責再鏟，掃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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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辛苦晒啊！每一晚啊，或者可能久唔久佢哋就要做呢個 action， 咁我只可以講。呢度啲車啲胎係雪地胎咯，因為其實佢哋揸得會好慢。其實慢喺個雪地嗰度係同快係冇分別。如果佢真係跣嘅話，你幾慢都會跣。啱啱頭先經過呢度係前邊黑掹掹嗰個係頭先跳舞燈嘅政府大樓，翻嚟三丁目，行咗 underground， 所以可以避開嗰個冬天。但係好大風雪喺outdoor行呢，對於我哋呢啲唔係生活喺冰天雪地嘅人嚟講呢，感覺真係辛苦。啊！你睇下個地下係結冰反光，都唔係落緊雪，所以基本上係跣到豬豬咁。好，而家呢個時候咧就係未夠11點，所以仲有好多居酒屋會開，但係今晚咧就唔去啦，因為聽日希望可以早啲起身。我酒店樓下咧有一個咁嘅
Communities Without Borders， 哈哈，係workspace 加書店加咖啡。我記得第一日經過嘅時候，哇！邊度有陣咁香嘅咖啡飄出嚟？而家就係呢個北二西三嘅巴士站。今日星期日夜晚係好似我聽到嘅廣東話比琴日要多，反而國語台灣嘅國語少咗，好似琴日多啲。香港人會請假，台灣人唔請假，可能或者台灣人請星期五嘅假，香港人請星期一嘅假。好不幸啊！我酒店對面係一間牛角，但係又好彩，酒店樓下就係雪印，但我冇諗住食喎，或者聽日有機會啦。我頭先都 craving for 軟雪糕，雪糕，雪糕，食軟雪糕，雪糕，雪糕。係第一件事梗係嚟 Family Mart 先啦。其實咧，由札幌站咧可以行 underground， 一直慢慢行，可以去到博野，即係 Kokono 嗰邊嗰個大十字路口，中間會有李小璐嘅出口啦。跟住向翻北邊行咧，就會經過大通公園。跟住大通地鐵站，跟住個地鐵站咧，又可以一路沿住 underground 向翻大院嗰邊個方向行。即係如果你而家面向北，大院係左手邊，中間係札幌地鐵站。咁呢條 underground 咧就係偏左邊大院下邊嗰度。咁另外，右邊嗰邊就係通去東急，嗰邊就冇咁遠，就唔係一條路咁樣，一條 underground 咁向住李小璐嗰邊行。我哋如果落大雪啊，嘿嘿，唔使喺出邊吹風，都可以行呢度。咁中間咧呢條經過嘅咧，就係 Pole Pass 啊！喺大通公園嗰個打橫嘅又有一條 underground， 又係商店街，冇搞錯。咁呢個係南北通嘅商店街，大通公園下邊個 underground 係東向西或者西向東，咁所以呢個地下街，就算夜晚都可以行。咁出邊就落緊雪，嚟到呢度就唔怕啦。
沙田城市廣場噴水池，但係嗰度亂咯。唔帶手襪唔得。Hello， 呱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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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呱。去到 Polo Town 嘅4番街。大風雪，出嚟嗰個突然間有下大風雪，跟住又冇燈嘅，拍緊金田一咁，跟住咧就會有冇夜叉雪夜殺人事件。而家好啲啊，頭先係火車，雪俾嗰啲風吹到嘩嘩聲。而家好早，而家好似5點都未夠。我頭先食咗個 lunch， 一食完個 lunch 就天黑啦。小心高馬路。行咗去中島公園嗰條街，因為黑蚊蚊，乜嘢都冇，咩都睇唔到。聽日要8點起身，太陽出嚟嘅時候3點半就收到，太陽落山。雪國嘅居民。記得有一次喺歐洲，同2個芬蘭嘅人傾偈，佢哋話佢哋有半年係好抑鬱嘅，因為成日都見到太陽。我最大喺雪國嘅 challenge 都唔凍，或者帶唔夠衫，因為得到相對地係啱。記得咗自己係40妹，40妹就做咩都好麻煩，食拉麵或者喺大風雪之下行路，戴住個口罩，都係乜都睇唔到。行返去，我哋去翻大豐公園啦。經過李小璐嘅時候，睇下有咩睇。去咗嗰邊間嘢，嗰度有個壇，又唔係神壇，即係好似紀念嘅壇。都唔係紀念碑，個壇真係俾人唔可以上得嚟紀念一個武小姐。我唔知嗰個武小姐對當地居民係咪好多，好似蔡鍔與小鳳仙咁。而家係翻溫嘅翻頭，呢個紅綠燈冇咁出，全部都係是但呢座啦，有個觀音喺嗰度。
金鐵一咁。嗰種點都好食過頭先嗰個 Mr. Donut 啦。新鮮出爐，超人氣商品啊！唔知咧，收銀都有個樣係肯定好食過。唉，蕩失路，迷失於食物森林之中，撤退撤退。個個商場都有嘅嘢，酒吧唔係啊，係酒店。每一個商場，每一間百貨公司都有，排隊買個衫。今朝又落個雪嚟啦，應該。風雪，電視塔下邊就係聖誕市集，聖誕市集。今日行唔到去中島公園，可能要搭車。